今晚介紹咩啊？衣香鬢影最啱我，因為講緊呢就係呢個秉承呢郵輪旅遊嘅傳統呢，其實呢個天庭星號呢都有一個船長晚宴嘅喎。哦，係啊，咁除咗可以見船長呢，同埋一啲高層職員呢，同你係啦，衣香鬢影一齊玩之外呢，更加大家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啦，傾偈之餘呢，就可以同船長呢，或者呢其他嘅朋友呢，就可以一齊合照啊，嚟一個即係最後嚟 the end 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留念咁。呢個咩遊船都係一個傳統嚟嘅喎，其實一定要着得好 formal 同船長食飯。嗰陣時佢哋係着晒戴晒啲 formal dress，係啊，即係當然係一等船艙嗰啲係，帶晒啲金銀珠寶上船啊嘛，所以就點解佢即係當然啦，即係而家時運好啦，即係以前啫，好耐到出門啦。咁所以我哋即係請呢一個聽眾嚟嘅時候，可能佢都要揾條靚靚嘅裙加埋對高踭鞋咁上船嘅喎，係咪？即係我諗船長咁。其實嗰晚都幾辛苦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諗好多人問佢啲問題，我諗都差唔多，即係運船浪啊，隻船冇好難揸啊，係啊，冇好難搞個船牌啊。喂，你上過嗰船啲船長靚唔靚仔嘅？有型唔係有型，因為好多都其實年紀幾大，即係好成熟啦。咁我食過好幾次嗰啲即係船長晚餐，其實大部分都第一流蘇啦，唔知點解啦。唔知係咪船嗰啲吸樽曲嗰個形象係啦，到即係上一年嘅最緊要嗰套 uniform 咯。啊，唔知好白嘅。嗰頂帽啊，嗰頂帽係夾喺個身邊咁樣樣，唔係大。我未見過啦，其實我一路唔係天星小輪嗰啲啊。好，聽我電話先啦，十妹。係十妹。Hello。你好。嗱，聽到我哋講過啦，咁。